就係呢一個響聲嘅嗱，由順豐寄過嚟嗰個包裝直接拆，睇下裏面有啲咩附送啊、quality 啊之類嘅嘢咧，就一次過喺呢度開箱啦，咁啊冇花冇假啦。唔知佢會唔會跟埋啲 DC 線咧？即係因為佢可以當 US， 可以當 LPS 用。OK， 箱 bubble 咁有個配件盒。咁個配件盒咧，我估計咧佢哋都係冇咁聰明咧，識跟翻條英式嘅電源線俾我噶啦。咁啊應該都係呢一個國標啦。OK， 好，主機唔睇住睇下配件先。配件有咩咧？說明書合格證、釘腳，因為香港嗰啲全部都係定製版，所以有跟釘腳嘅。誒，醒喎，識跟英式電源線喎，蠢唔撚晒喎。哦，跟住然後有跟呢一個 USB 3.0㗎啦。6聯嘅，喂，佢都有啲誠意啊，6聯嘅，起碼唔係嗰啲雜廠黑雞。咁啊有條 DC cable， 係啦，咁啊都算係咁啦，我覺得都即係誠意上 OK 啦，喺呢個配件上面，即係我冇諗過，即係佢哋係有啲要求咯，起碼即係6聯都係有啲水準嘅。即係佢咪係6聯嗰啲咪係 high end 級，但喺工業標準嚟講啊，或者係喺個線嘅質感同價錢嘅平衡上，的確係幾好嘅。咁啊呢部啊真正係貨啦，咁就同我部 demo 咧就係有啲差距㗎啦。好，哇！喺呢個好明顯出去做 show 嗰個咧係呢個叫做戰選版嚟嘅，因為而家呢個咧個 panel 咧係好靚仔嘅，嗰度呢個咧 demo 咧個面板咧係戰選版嚟嘅。OK， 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哋咁啊繼續就係咁樣啦。咁咧如果裝CD-ROM 嘅朋友咧，就要將呢個 tray 咧拆咗佢，咁就啱啱好就可以 fit 到個 CD-ROM 落去嘅。咁我會幫你哋處理噶啦。咁啊就係咁啦，簡簡單單嘅開箱。